但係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到30寸嘅行李篋。今日帶大家嚟參觀一套1300尺3房1廳嘅單位，係一個現代風格設計嘅。轉角衣櫃咧，我哋做咗一個折疊門嘅設計，將平時呢個黑角位咧變為咗一個日常都非常之容易攞到嘢嘅空間。大件嘅行李箱都收放自如嘅，傳統嘅兩個木櫃拼埋一齊咧，你係唔可能擺得到大件嘅物品，特別係行李篋呢啲。但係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到4-5個30寸嘅行李篋。大家有冇發覺咧？我哋呢個床頭吊櫃同呢個衣櫃咧係有一個層次嘅。我哋特登咧就將呢個床頭吊櫃咧縮咗入去，咁我哋瞓喺床嘅呢個位置嘅時候咧，佢就冇咁重嘅壓迫感。非常之推介大家一定要做一張電動搖壓床。呢張5尺搖壓床咧，佢嘅佔地係30平方尺。有時候揾嘢咧，唔係話即時就可以揾得到噶嘛，要有一個人托住，另外一個人喺度揾。大家可以試諗下嗰個場景，擁有呢一套電動搖壓床咧，就可以幫你解決嗰個麻煩啦。